Hello，大家好，Welcome to my channel，我係 Esther 啊。今日又翻到嚟惠陽呢邊啦。今日10月21號啦，咁就係香港因為呢個東北季候風，再加上颱風風神啦咁就夾擊之下呢，咁就變咗有個3號波嘅出現嘅。咁而呢邊呢個天氣呢，其實都受到少少影響啦。咁啊都係有第一有降溫啦，跟住第二樣嘢呢，其實都係大風啦，都會有落雨嘅。不過呢邊呢，其實呢落雨呢，亦都唔係話好強勁。其實呢，惠陽呢邊呢，一落雨呢，係真係個氣氛呢，比晴天呢，我覺得差好遠咯。喺對上一次啦，我應該係9月21號過嚟嘅，咁直情咧係因為嗰日應該係落大雨啦，但係唔係惠陽喎，係中間深圳坪山站嗰邊啦，因為佢架高鐵會經過嗰個站，跟住之後就落大雨啦，跟住就停咗。差唔多去到夜晚11點幾先開車過到嚟惠陽，已經係第二朝早嘅凌晨12點，跟住之後呢，就一落雨啦，唔知嗰日係唔係因為本身係惠陽落完雨，跟住先到坪山落雨啦，咁所以惠陽站嗰邊呢就有水浸，咁啊 call 車呢完全係 call 唔到啦，咁但係高鐵就照放咗你喺嗰度，跟住之後又冇任何車嗰啲呢係俾你翻入市區 call 車 call 唔到啦，電單車冇啦，巴士冇啦。話說其實呢，我睇翻高鐵呢最後一班呢，其實嚟到惠陽站係夜晚11點幾嘅。但係個問題係巴士呢，如果喺千樹情山落車嘅話呢，係316B 啊嚇，巴士係10點幾就冇車咯。咁你之後 call 車，咁但係太夜有時 call 車都 call 唔到，即係過嚟惠陽都要睇翻真正嘅時間啦。另外第二樣嘢呢，其實本身啲巴士係好密嘅，即係好似我而家係等緊266咁樣計啦。咁但係呢，平時可能4至5分鐘一班，而家係要10分鐘一班咯。咁所以我覺得佢呢度呢，天氣一唔好呢，甚至好似而家咁樣打少少風，落少少雨，涼咗啲啲，跟住之後呢，成件事已經係唔同晒咯。頭先咧講到班次嘅問題啦，而家咧嚟到千樹情山站，咁就sorry 啊，我頭先講10點添啊。其實咧，千樹情山站咧而家睇到啦，惠陽高鐵站有架316B，咁其實咧佢8點鐘咧就係冇車㗎啦。咁所以咧，其實佢個配套咧，我覺得同呢個高鐵咧就好似唔係咁好係啦，咁而呢，好似266咁樣呢，266呢，如果喺沙田站呢，大家都要睇翻個時間啦。其實呢，10點呢就最後一班車㗎啦，咁就係由深田沙田站開出。如果呢大家夜過10點啊，我哋又可以點過嚟呢，就唯獨得呢班啦。我冇記錯呢，呢班係啦，呢班呢其實呢去到第二日嘅12點35分嘅啫，咁所以就得呢班車呢可以過到嚟千樹情山，又或者打後嘅站。講翻一下今日點解會過翻嚟呢邊先。咁啊，其實呢，我哋間屋呢已經做到差不多90%㗎啦。今日呢，就係搞埋個智能家居少少嘢啦，同埋聽日裝埋個煤氣嘅，咁希望裝得成功啦，因為我都唔知點裝，咁啊我求其預約咗，跟住之後呢，再上嚟跟入嚟嘅啫。咁啊頭先出面係超級無敵大風啦，咁而家呢，入到內園呢，又唔係好大風喎，不過惠陽呢邊呢，的確係比香港涼嘅，咁唔怪得呢，即係幫我哋一條龍服務嗰度呢，話一定要浴室寶啦。如果我相信呢，都係受唔住啊，因為我哋呢度呢，又南北通透啦，跟住之後呢，我哋又住得高喎，咁係一定會凍咯，我相信。咁轉頭啦，晏少少啦，如果有時間呢，就拍埋呢一刻，究竟過咗1個月之後，究竟我惠陽間屋已經變成點呢？
而家係10月22號，咁係第2日嚟㗎啦。咁依家咧就係上次錄嘅時候咧係9月嘅10零號到啦。咁而家咧就係10月22號，咁啱啱好1個月咧，就睇下咧我惠陽呢間屋究竟有啲乜嘢變化啦。一入到嚟門口咧，對門咧已經係整好咗㗎啦。咁啊物業咧都係幫手已經處理好啦。咁啊上次已經講過啦。咁我哋咧亦都換咗一把新嘅環位門鎖。咁因為之前咧物業配嗰個門鎖咧係送啊嗰個呢啲鎖嘅位置，咁所以咧而家咧就係買咗一個新嘅門鎖嘅。大家咧見到我左邊咧已經有個櫃啦，咁呢個左邊呢個櫃咧就係我哋嘅鞋櫃，咁嗰時咧係未有嘅，咁呢個位置啦，亦都係可以咁樣拉出嚟嘅，咁啊去坐喺度着鞋嘅。好，咁啊繼續行入去啦。繼續行入去咧，呢個門框咧，其實我都唔記得上次有冇啦。咁啊總之係整翻一個黑色嘅門框，就剝咗嗰對玻璃門。咁而下面呢個梯級咧，其實係會做翻個斜坡嘅。其實一開始本身我哋話要做個斜坡嘅，咁可能佢哋唔記得咗啦。大家咧見到我上面呢啲燈具啊，都係轉晒㗎啦。不過唔知點解啦，呢個其實咧嗰個燈咧係冇壞嘅，但係咧裝咗智能家居之後咧，佢就開唔到啊！咁所以咧就智能家居嗰個師傅咧會再幫我哋望一望究竟係發生啲咩事嘅。咁啊頭先而家啱啱我哋都講到智能家居啦，咁就我哋裝咗華為嘅智能家居，就係小易管家。我在。關燈。好啊。就是這樣子啦。小易管家。來了。播放時代少年團。時代少年團在哪遊戲？嗱，咁啊，而家咧就係播音樂咁樣嗰啲啦。咁裡面咧，上面呢度咧都裝咗啲走廊燈嘅，係望望。因為而家咧入到嚟第一間房咧，其實第一間房咧就冇乜點變嘅，因為咧一開始已經做咗個床嘅框架咁樣嗰啲啦。咁而呢度咧後面大家唔知睇唔睇到咧，後面係一個藝術漆嘅狀態嚟㗎。咁藝術漆咧，我哋係每間房啦，即係3間嘅瞓嘅房啦嚇，咁全部咧都係會做咗呢隻顏色嘅，就類似有少少淺藍綠色咁樣啦。而客廳啊、走廊啊同埋陽光房咧就會做咗比較白色少少嘅藝術漆嘅，咁啊睇下大家望唔望到啦。而家咧就入到嚟廁所，廁所咧其實就裝咗個浴室部啦，咁就亦都浴室部再加眼燈咁樣啦。咁而其實原來而家先發現呢邊係十分之便宜。好啦，咁又去到第2間房啦。咁就之前咧就記得佢係冇呢個床架喺度嘅，咁而家都整翻咗呢個床架喺度啦。去到主臥啦，主臥咧個廁所咧其實都係會有裝翻呢個浴室寶喺度啦，要保暖啦。咁啊應經咧冚到凹凹冚啦，主臥之前咧應該係未冚晒嘅，咁而家咧就直情係冚到凹凹冚，咁啊亦都完成咗呢個位置啦。陽光房上次一模一樣㗎啦，都係完成咗啦。而家咧，其實呢間屋咧，已經係大部分已經完成晒㗎啦。本身上次9月咧，我都係十分之想完成啊，但係因為打咗個10號波，華家山咧到臨咗我哋呢邊嘅沿岸呢邊啦，咁所以變相咗咧呢間屋咧後面個窗咧風窗嗰度係入咗水啦，咁所以咧要重新即係封過下，跟住之後咧上面又漏水，咁啊又要重新批少少灰，咁同埋因為華家山係喺9月尾過嚟啦，跟住之後咧就適逢咧10月頭咧就係呢邊嘅國慶假期啦，咁啊所以咧
成個工程咧延後咗啊。咁同埋咧因為呢邊國慶咧，其實可能其他嗰啲公司咧都係想開工幫我整埋啲智能家居咁樣啦。咁但係因為咧我呢個屋苑咧國慶期間咧係完全唔俾呢個裝修工程，咁所以變相咗咧就冇計啦，都一定要拖延啦。咁而家咧係10月嘅22號啦，咁就智能家居嗰度咧，其實就應該係爭主人房嘅燈同埋客廳嘅燈，跟住做埋啲場景咧，咁就 OK 㗎啦，爭應該少少連接嘅嘢啦。咁而露台，哎呀唔記得咗個露台啊！露台咧已經整咗呢個洗衣機嘅櫃啊，不過大家可能咧就見到呢度有少少歪啦，因為呢個牆咧係斜嘅，咁所以變相咗咧係佢貼到冚一冚咧都冇計，都係會斜一堆咁樣啦，咁就係啦。呢個都完成咗啦，本身呢個就係最後完成嘅家具，咁啊都係琴日先完成嘅啫。咁啊得閒咧，我哋買埋啲梳化啦、餐台啦、清潔埋啦，咁就 OK 完成㗎啦。咁啊唔知1月再褪1月，唔知就11月可唔可以完成咧？咁就呢條片咧就係中間嘅片段嚟嘅，咁所以咧就再下次見咧，應該就係我哋完成嘅片段啦。好啦，拜。